大家好，又係我次郎啊。咁上次嘅個提供啦，都中咗一關啦。咁其實揸少少運氣啦，咁星火燎原咧就拍咗 Q，咁就係啦，可能食 kickback 食得太多，咁啊不願剪報啦，又係。咁就係啦，所以賭馬冇必贏啦。咁記得大家小賭怡情算啦嚇。希望大家多支持啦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先知道我哋出先我哋嘅片嘅。咁就係希望大家訂閱咗先啦。咁嚟緊就跑快好嘅星期三，咁就呢一條片咧就會講一個練贏嘅過關嘅，咁就會係第一關會講第一場嘅5班1000米啦。咁呢個5班1000米呢場馬其實水準好低㗎啦，又唔係即係都麻麻地嘅啫。咁但係有一隻馬咧，我想提供咗先嘅就係隻9號嘅天分高。有呢隻馬咧就有啲後勁嘅，咁其實今季佢都攞咗5班咧，都有幾場入到位置，而輸俾佢啲贏嗰啲馬咧，其實就勝萬金馬都幾好嘅實力嘅。咁呢隻馬喺呢個路程其實最緊要咩咧？做到個時間曾經做過56秒6嘅，咁比同場嘅馬咧都其實個能力係強少少。咁同埋翻查翻啦，巴道其實騎呢隻馬咧係贏過㗎，好過布文嘅。咁我覺得今次機會翻嚟嘅，咁第一隻會揀翻9號天分高先啦。第二隻咧我會揀隻2號嘅開心馬，呢隻馬咧就正宗可以喺前面放㗎啦。咁就加埋黃小雲減少少磅啦，咁希望幫到佢啦。咁第三隻咧我會揀翻12號嘅前鋒啊。咁如果前面可能有幾隻馬放咧，咁會有好少少步速嘅。咁呢隻馬咧最緊要咩咧？其實佢有個幾強嘅後勁，咁佢都做到個衝上嚟跑第3嘅呢個路程。咁而且今場115磅啦，潘明輝鬥志旺盛近期，咁所以我都揀埋隻12號嘅前鋒。咁第二關啦，我會揀翻第5場4班1650啊。呢場馬咧就第一隻會揀翻咧，就隻1號嘅爆笑。咁呢隻馬咧，其實響4班咧係有啲分量嘅。今季佢響4班都贏過，而且係放翻嚟嘅。咁就上次啦，其實上咗3班咧就唔係輸太遠啊，輸俾啲咩咧？博望波啊、太陽勇士啊，都幾有質素噶。咁今次落翻4班啦，咁雖然磅重啲，但係今場馬咧睇翻就應該冇乜馬會放頭。如果佢3檔出閘順利，自己慢放嘅話咧，做到慢步速咁啊，放下可能翻嚟到都唔出奇。咁第一隻會揀翻1號嘅爆笑先。第二隻咧，我會揀翻2號嘅論文啊。呢隻馬上次咧就都係贏同程咧後上贏嘅。咁今次就磅重咗5磅又唔算太多，但係好彩地抽到個1檔。咁我覺得佢有權去可以攝喺中間或者博蝕位咧。咁應該憑住個太重喺度咧，應該都盡齊嘅。咁就揀翻隻2號論文啦。咁第三隻會揀翻4號嘅追風啦。呢隻馬咧今季長期都喺度嘅，仲贏過2場。雖然就上次就翻嚟輸2個零馬位俾紅海勁啊、連夫婦嗰啲啦，但係其實嗰次就有少少失地嘅都。咁就如果計翻個狀態咧，咁我覺得佢長期 keep 住咧，咁今次個檔位又唔係話太差，4檔幾好添嘅。咁希望佢又可以衝翻1席啦。咁加埋4號嘅追風。咁記得啦，訂閱我哋頻道啦，我哋先有力再做多啲片俾大家嘅。咁就記得啦，賽馬冇必贏啊，小賭怡情，開心賽馬。希望幫我大家記得留意下一段片啦，多謝晒。